早排咧，我喺網上就發過一條短視頻啦，就係關於咧我對住個木樁打咗一連串嘅動作，幾十秒。咁我就見咧都好多朋友睇過呢條短片，咁啊多謝先。咁於是咧我就想咧喺嚟緊嘅時間咧，將呢一連串嘅動作咧拆解一下，然後分享一下我自己對裏面包含咗個基本功嘅一啲嘅體會。咁就請大家多多指教。咁咧，我就想首先講下裏邊最吸引眼球嘅一串動作，就係呢個連環衝拳。咁不論叫連環衝拳又好，連環衝錘又好，一樣嘅啫。咁當然裏邊就包含咗我哋詠春最基本嘅日字衝拳喺度。咁對我嚟講咧，呢一組嘅連環衝拳咧，佢嘅難度唔在於快，因為只要你練到隻手打得鬆，隻拳自然打得快，多啲練習就會再快啲。咁對我嚟講咧，個難度咧就係要打喺個裝手前面打嘅時候咧，係唔好撞到個裝手，呢拳出去係唔會撞到個裝手，因為撞到個裝手自然就會影響你嘅速度同埋影響你嘅發力，係咪？咁裏邊咧，我覺得起碼包含咗兩個我練習嘅詠春嘅基本功，一就係手要歸中，二就係出拳要過子午。因為如果我嘅拳係咁樣出嘅話，OK， 一樣可以打到快。咁嘅時候咧，個軌跡咧就係一個三角形嘅，拳係咁樣出，咁樣出，係三角形。但係要喺個樁前面打而唔撞到樁手嘅話咧，拳出咧就係要直線出，係由中間出去，亦即係話隻手要歸中，然後先打咗出去。咁歸中之餘咧，另外一個基本功咧就係拳過子午，唔係喺側邊兩邊叉出去，係喺中間過子午線而打出去。咁樣打咧，我先可以做到唔撞到佢裝手。OK， 咁拳係直出吓，咁個軌跡咧就係前出、前出、前出。咁呢度咧就引申咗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嗰個連環衝拳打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好似車輪轉咁樣圈咁樣打，因為咁樣打嘅時候咧，即係詠春都好科學化嘅。你咁樣打嘅時候咧，揾翻我哋物理，當時以前讀物理嘅時候咧，你嘅拳咁打出嘅時候咧，自然咧隻拳就有一部分嘅力就向前啦，但係有一部分力咧就向咗下邊。咁即係話我發嘅力出去嘅時候咧，就唔係100%嘅力係攻擊落去嗰個樁或者係個對手嗰度，而係會係咁樣，甚至乎會擦傷你嘅手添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唔係一個車輪轉嘅手，只不過咧就係話我哋兩個拳都係行同一個直線出嘅時候，咁佢哋咪會互撞咯。於是咧，攻擊拳就係有個優先，佢就喺上邊行，收翻嚟嘅拳咧就要喺下邊，要讓開上面條路，俾嘅攻擊拳佢就喺下邊翻嚟。OK， 咁所以你咁睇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係同一條軌道出去嘅兩個，而唔係分開軌道出去，係同一個軌道出去。咁嘅時候咧，頂多你就話佢係一個橢圓形，係走一個好少。即係好似火車軌嗰支推杆咁樣，係一個橢圓形咁出，係因為佢出咗去之後，佢跌落嚟讓路出去，而唔係咁樣。咁而佢出去嘅拳嘅時候咧，仍然係直出、直出、直出、直出打出去。所以咧，只不過係打得快嘅時候咧，有個錯覺就話好似圓圈咁樣擰咁轉出去。咁所以呢度咧就兩個基本嘅功力喺度，拳就係要歸中同埋過子午。第二咧就係要向前打出去，而唔係轉住出去。咁咧就係呢個我對呢套呢一組嘅連環衝拳嘅一啲嘅體會。請大家多多指教。我並唔係咩詠春高手，喺我一齊練功嘅同門裏邊咧，我係功力最低、悟性最差、最懶惰嘅一個。
只不過係唔上山、唔行山嘅時候咧，我就拍幾條短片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對我呢門詠春嘅基本功嘅理解。咁我仲係需要繼續努力學習嘅。咁我收集嘅咧係廣州詠春，亦即係丸岐山詠春、岑能詠春嘅一脈。咁啊，大家多多指教。